開始咗㗎啦。係啊，全解膠，全解膠，全解膠，耶！有冇諗過膠袋都食得？呢4個15歲嘅女仔唔單止研發出一款可以完全分解嘅膠袋，仲可以拎嚟食添啊！呢個 idea 究竟係點樣誕生嘅呢？係拜拜傳統膠。過程中有啲甩碌，有啲努力，又有啲開心。88隊嘅同學仔一齊經歷咗啦半年嘅學習旅程。嚟到最終決賽，唔知佢哋成績點呢？呢日400個初中、高中同大專生齊集恒生銀行總行，因為佢哋參加咗由恒生銀行同青協領袖學院推出嘅 Seek Ways 社創計劃。咁多位學生都創意力爆發，就係為咗競逐創新提案比賽嘅冠軍。咁我哋留意到咧，香港咧有1/3嘅65歲以上嘅長者啦，都受到膝關節退化嘅影響嘅。係結合咗劇本殺咧同埋野外定向嘅元素。我哋嘅目標就係透過提供動物嘅陪伴，去提升對運動嘅興趣。下一隊係拜拜傳統膠。Hello， 我哋係德望中學嘅學生，有冇興趣幫我哋做個訪問？咁呢個咧就係我哋自己整嘅啦，佢就係用水咧、用魚膠粉、果膠粉、天然嘅節奏花粉同埋金油整嘅。咁我哋嗰陣時 Form 2咧就去咗參加咗一個台灣嘅 Form Tour 啦，同埋一啲環保嘅廠。咁喺台灣，我哋都意識到香港人嘅環保意識唔足夠啦。香港嘅環保措施都唔夠啦，咁我哋就決定為環保出一份力，之後就報咗呢個比賽。喺正式比賽前幾個月，佢哋就透過街訪搜集數據，再上網研究點樣整一個膠袋。咁而我哋發現明膠咧，擺佢喺泥土度1個月嘅話咧，佢就可以分解至少90%啦。咁我哋都係因應呢個咧而攞呢個明膠嚟做主材。經過不斷嘅試驗之後，佢哋成功用明膠整咗膠袋。步驟好簡單，首先將3:1嘅水同埋明膠混合靜置，然後將5g嘅果膠粉倒入500g嘅水入邊，攪拌到完全溶解。倒入甘油同埋明膠混合物，等明膠完全融化之後呢，就過篩，然後倒入模，吸走泡泡，擺喺乾爽嘅地方曬3日就完成啦。過程中當然都有失敗嘅時候啦。呢個就係佢穿咗窿，同埋如果你冇撈起啲泡泡，有可能會造成嘅少少問題。泡泡如果冇吸走，雜霧，呢啲係雜霧。呢款膠袋嘅成本都好低，佢哋咁樣整3塊膠，成本都只係5毫紙。而呢隻膠最大嘅好處呢，就係可以循環再用，而且好快分解。咁我哋試過12×3cm 一塊膠擺落個水入面咧，佢係成塊係乾咗嘅個底，而嗰個係用咗10日。咁就俾條魚嚇親，你哋做唔做到膠袋測試㗎？所以一條呢咁咯，係啊，可唔可以裝喺呢度入面啊？唔該晒，生猛嘅魚，唔使膠袋，膠就得㗎。咦？哎呀，唔驚啦，唔驚啦，我哋要俾呢個老闆爛咗。依頭有個袋撕爛咗，轉過頭另一袋。係啊。Venus 同 Renee 呢邊嘅膠袋測試失敗咗 ，Agatha 同 Summer 嗰邊都好似有啲狀況喎。正式要幾多咧？我就半斤左右。半斤左右我有啊！袋啊！哦，你有環保袋啊？好啊，好啊，好啊，好啊！唉，真係好啊！哎呀，妹啊，你呢個環保袋太細啦，最多可以載150克到就最多。呢啲袋呢個雖然係環保料，但係佢嗰個韌度唔得啊！你睇，壞咗啦。測試失敗，雖然佢哋都有啲唔開心，不過拎咗個經驗，仲有時間可以翻去改良下。先過咗短短嘅2個禮拜，佢哋就交出依個成品。呢個就係我哋新整嘅膠啦，我哋其實係加厚咗嘅，咁咧我哋就係用咗2塊膠咧夾住個handle 啦。咁瓊脂粉咧，佢就係防水性係比較高啦，而且佢係比較有韌性啦，佢就冇咁容易去扯爛啦。最終佢哋決定製作2個產品，材質比較硬嘅明膠咧可以用嚟做乾貨類食物包裝，而比較有韌性嘅瓊脂粉就可以用嚟整膠袋。佢哋仲諗到可以用蔬菜粉醬料掩飾，做一個安全嘅可食用膠袋。我哋呢一隻膠咧，可能咧
會響專注喺一啲 food packaging 身上啦，啲膠袋咧可能會溶咁啊，細路仔可能會唔食啦，咁亦都會有動物或者掉落個海會有海洋生物食到噶啦。咁我哋就因為針對呢一個問題，如果整一個可食用嘅膠袋，咁就算佢哋真係唔食咗，亦都冇問題啦。我哋第一次用蜜糖，第二次用老抽，咁咧我哋今次就會試下用叉燒醬，之後同埋試下用海鮮醬。第二次測試，瓊脂粉膠袋整得比之前大咗，裝3個檸檬成功冇爛，裝魚都冇黐住個袋啊！快啲！冇啦！唯一唔成功嘅位就係因為縫合問題，條魚最尾都係喺個底穿咗出嚟。不過比起之前已經好大進步。因為 Seek Waste 呢個活動，令呢4個分開3個班別嘅女仔多咗聚埋一齊嘅機會，就好似依日放學之後，佢哋一齊留低準備2日後嘅最終決賽。我好似寫咗俾你嘅上次。同埋其他膠有啲咩？即係其他。係啊。我覺得呢個即係我哋可以一個係全塑膠啊，一個分解膠啊。如果係4個人一齊相處嘅話，咁可能都係通常喺呢一個 program 先會4個一齊聚埋一齊去研究一啲活動。我哋都會一齊出嚟玩同埋打機。佢哋都越嚟越了解大家。我哋去 camp 嗰陣時啦，嗌交我哋，咗都係做翻好朋友咁樣嘅。其實唔係我哋咯，係你哋。係你哋兩個，我哋兩個唔會鬧交。咁冇同你哋拗交。即係佢哋兩個係晏晝嗌交，不過其實夜晚即刻過完就冇問題。我哋今日帶嚟嘅方案係一種可以真正同傳統塑料污染講拜拜嘅全解膠。咁經過網上嘅資料分析同埋街市訪問之後啦，我哋就發現膠袋最大嘅問題就係塑膠因為加咗染色劑而難以去分解。之後可食用嘅膠咧，原本就係用蜜糖做嘅，不過因為太甜同埋面係鹹啊嘛，咁之後我哋就改咗用醬油啦。而聽咗專家嘅意見之後，我哋就改咗用台上面包裝包完面嘅海鮮醬包裝，咁咧佢就可以放入煲入面煮，方便又環保。全解膠可以循環再造，只需要將1比1嘅膠同埋水混合，連發橡毛都用得。不過每重做一次，顏色會淺啲，厚度亦都會薄啲。咁掟埋佢一齊落去咧，會唔會影響味道啊？即係我對食物係有啲要求。佢所有都係用可食用級別嘅材料嚟整嘅，所以佢係唔會影響味道。同埋咧，其實佢個包裝咧係有味嘅，即係如果你係整海鮮麵咁樣啦，可能就將佢個包裝變成海鮮醬。前你都慳翻啦。係。Seek Waste 社創計劃有超過400個中學同大專生參加。佢哋針對3個社會議題，分別係樂齡健康、推廣全民運動同環境與可持續發展，提出自己嘅創新提案。呢個計劃嘅初衷就係因為我哋好相信青少年係有佢哋自己嘅想法，我哋亦都好相信青少年佢哋自己嘅創意澎湃，但係可能佢哋只不過欠缺一個平台或者欠缺一個舞台，俾佢哋去發揮佢哋自己嘅想法或者佢哋嘅意見。所以我哋好想透過呢個計劃，由佢哋自己親口話俾我哋聽，可以點樣解決一啲社會上面嘅問題。我諗即係獲選入圍嘅同學咧，其實佢哋一定係充滿住熱誠，係一份對社會議題好着緊，希望可以幫手解決嘅熱誠。咁但係或許咧，佢哋參加嘅初期咧，其實對於一啲解決社會議題或者社會創新嘅能力同埋知識咧，就有參差嘅。咁喺成個過程裏邊咧，我哋亦都好感謝恒生嘅全力支持啦，同埋好多嘅各界嘅專家伙伴咧，充實咗我哋同學頭先講嘅技巧同埋一啲嘅能力同埋知識。好 impress 嘅就係大家同學們啦，喺你嘅方案度咧，其實唔係淨係諗嘅喎，係真係落實到嘅喎，仲有 prototype 喎，仲要係靚嘅喎。經過半年嘅準備，計劃嚟到最後要選出初中、高中同大專組別冠軍。冠軍隊伍呢可以有2萬蚊嘅現金獎，佢哋4個都好緊張啊！係會頒發初中組嘅冠軍嘅。恭喜晒我哋獲獎隊伍，拜拜全同交！恭喜晒！我好開心啊！大啦！我要分啲俾我爹哋媽咪，我終於賺到錢啦！梗係啦！學到我哋呢啲努力係冇白費嘅。贏咗比賽，佢哋有更加大嘅夢想，將來開一間社企，將呢款可食用膠袋推廣到市場。傳統膠袋有朝一日可能真係要同我哋講拜拜啦。